你係咪彈琴嘅時候成日隻手會好攰啊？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可能犯咗呢一個錯誤，就係當我哋手指向下用力嘅時候，我哋隻手係想上嚟噶嘛。如果你呢個時候隻手同時壓落去嘅話，會點啊？咁你咪兩個力打交咯，手向上，手指行向上嘅力，同埋你手壓落去嘅力打交咯。所以你應該點樣做咧？應該順住手指用力嘅時候，俾隻手上嚟，然後手指放鬆嘅時候，隻手落翻去。咁樣個力嘅循環先至可以發生到，我哋先有個 cycle 啦。啊係啦，講起 cycle， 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 cycle 嘅喎。我哋可以向前嘅 cycle， 都可以向逆時針嘅 cycle， 倒翻後嘅 cycle。即係我哋好似幻想前面有個轆，一路向前嘅時候，咪一個向下嘅 cycle 咯。咁你咪可以彈啲咁嘅嘢咯，或者調翻轉你都可以，可能彈啲 chords， 你可以用一個向前嘅 cycle， 又或者你想彈一啲好綿密嘅 legato， 你可以用向下呢個。我哋亦都可以用一個向外打嘅圈啦，又或者向入嘅圈。咁向外嘅圈有啲咩咧？例如肖邦嘅呢首。或者第一首兩個 opus 嘅第一首啊，都係用緊呢一個打圈嘅力嘅。咁或者一啲 waltzes 嘅話，可能就係調翻轉我可能由外邊入去，真係。咁就係一個向中間上去，跟住入翻去嘅力量。所以彈琴嘅時候諗多啲畫呢啲圈圈咧，都會幫到你將啲力用得好啲，同埋將個聲可以連得埋一齊。